Hello，大家好啊！金創意室內設計，今日同大家睇睇呢一個二人單位嚇，二人單位呢公屋嚟講就21平方啦嚇，230尺度，咁啊居屋呢就280尺嘅嚇，咁啊鋪咗600乘600嘅方磚啦嚇，咁咧呢一個單位呢就係做咗開放式嘅嚇，就先睇睇個廳先嚇，咁廳呢度入戶啦嚇，門口喺呢度，咁啊做咗個格柵條子嘅設計啦，嗱呢度係張換鞋凳嚟嘅，咁啊呢度咧又都有係呢個掛鈎啦嚇，可以俾你掛返屋企嘅衫啊、手袋啊都可以嘅嚇。然之後咧，呢個位置咧我哋同樣咧成組櫃咧係會由呢個門口側邊開始，去到咧床邊噶啦嚇。咁過渡位咧，我哋亦都係做翻圓弧嘅防撞嘅。咁呢個圓弧咧就比較大啦安全啲啦衣櫃嚟嘅打開可以俾大家睇，有掛衣通啦下面亦都有櫃桶啦一齊掛衣通。好，咁做到頂噶啦啲櫃全部做到頂啦咁呢個轉角位呢，咩嚟嘅呢？轉角位呢度呢，亦都係裏面呢係可以擺好多嘢嘅亦都係可以掛衫啦擺行李箱啦。咁呢度成行呢都係收納儲物空間呢度呢有晒層板，裏面呢可以收納好足夠啊。咁呢個係咩嚟嘅呢？咁呢個呢就係一個伸縮餐台嚟嘅。咁呢個打開啦跟住呢下面呢個呢咁樣拉出嚟呢就可以變成一張飯台啦。咁呢個位呢下面仲有2隻櫃桶啊，咁可以擺多少少嘢。呢個餐台呢就依家拉咗出嚟。咁空間呢就每邊坐1個人啦，咁可以坐3個人啊。咁你話如果朋友親朋戚友比較多啊，咁點算呢？可以再拉嘅。呢張台呢就好長嘅，咁呢可以坐到6個人都冇問題嘅。呢度坐2個人啦，呢度2個啦，呢度2個都可以嘅。咁個空間呢亦都係相當足夠啦。係啦，咁呢邊呢就係一個吧台嘅空間啦，咁呢度可以望下景色嘅非常之舒服。然之後呢就呢個位有櫃桶啦同埋一啲收納嘅空間。咁呢個台面呢都可以擺翻呢相應嘅水壺啊，各樣嘢都可以嘅咁水機都得然後呢度呢上面就係玻璃框嘅門啦。咁擺翻啲飾物咁。好啦，咁呢度呢就係電視櫃同埋電視背景啦咁做埋層板嘅。咁揀咗個比較特別啲嘅電視背景幾有特色啊。然之後呢個就係地台床啦咁地台床。呢度有一個梯級啦即係搭級可以上去啦。然之後呢度亦都係掀起，全部可以擺大件嘅嘢嘅。好啦，咁睇下個廚房。廚房係啦，咁呢就全部都係高光珠面板嘅高光面板然後電磁爐啦呢個不鏽鋼板啦咁上面油煙機呢係高光面板嚟嘅假天花2隻 LED 燈仲有呢個調味料架擺下豉油鹽醋啦咁台面呢亦都係做翻個大嘅星盤啦。咁好好用啊！呢個廚房都。
咁門側邊呢度啦洗手間呢邊啦，上面呢做咗個門頂吊櫃啦，再加埋成組鞋櫃。咁啊呢個位置呢就擺翻雪櫃嘅咁呢打開俾大家睇下，嗰個裏面係可以擺鞋嘅，上面呢亦都有層板可以擺到啲鞋嘅盒啊，各樣嘢都可以擺入去噶啦咁呢個中空位呢留翻呢，就係俾你擺翻嚟屋企擺低啲細嘅物件啦然後呢度呢，就係收埋咗個電箱喺裏邊嘅同樣下面都係收納櫃。好，咁呢個呢就係PD 門我哋拆咗原本嗰個廁所門噶啦。咁呢個做咗個 PD 趟接門啦。PD 趟接門透光唔透人嘅。好，咁開咗入嚟呢個位呢包咗去水盒，成個台面呢係新噶啦，轉咗方向啦。然後呢度有3個大鏡箱啦，1個、2個、3個，加埋格仔櫃咁自己層板，自己可以調校好方便嘅，有開窿噶啦。然後台面啦再加埋下面地櫃亦都呢啲呢係儲物空間，儲物空間嚟嘅。呢度亦都係盤底下可以擺嘢嘅。咁呢，大家呢可以參考下啦呢個二三人單位嚟嘅咁有興趣嘅收咗鎖匙嘅，或者即將派到呢啲款式嘅2人單位嘅，都可以揾我哋去做同埋報價。咁做嘅嘢呢係 OK 嘅亦都係舒服最緊要用實用為主啦多謝大家收睇。